其實上一集咧，我哋啱啱係去飲完茶，就同老婆過嚟西華路嘅啫。咁啊，原來呢度都有茶飲喎。燒鴨飯13蚊，咁樣嘅咩？點解會？我都費事煮翻。係啦，嗱，真係費事煮13蚊燒鴨飯。我以往最中意佢嘅咧，就係一個嘅份量大，價錢平啦嚇。呢兜嘢6蚊，如果咧8蚊雞嘅話咧，以前2蚊啊，我2蚊真係未食過。1蚊更加未食過啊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人民北路。今日我會嚟呢邊食瀨粉。係啊，話說廣州咧，喺我心目中好食嘅瀨粉只有2家，一家零記啊，食過好多次啊。另外一家咧就喺第一樽嘅合興小食啊。咁啊，但係過去食瀨粉之前，我哋先過去西華路市場買啲燒鴨配瀨粉，咁就好食啦！哇，呢個食法真係豪華嚇。咁啊，嗰度嘅瀨粉咧，其實價錢唔係好貴嘅。我記得以前最平咧3個半銀紙一大烹嘅，唔知依家變成咩價錢咧？同埋唔知會唔會冇開門咧？因為始終咧佢係小店經營啊，老細自己就係老細啦嚇，開店嗰個又係老細。有時候咧佢想唔開門就唔開門噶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緣分食得到。我哋而家同我老婆先過去西華路市場買啲燒鴨先。而家嘅氣温咧係8度，咁而家已經係早上啦，停咗雨，8度。據說咧過多2日都唔使啊，咁啊氣温就會翻上去噶啦。聽講話咧要着短袖喎，咁啊真係唔知係咪啦。去到星期5就會知噶啦。咁我哋終於嚟到西華路啦，前面就係悅富。咁啊，悅富其實而家仲有開住門嘅，不過裏邊咧已經變到好似鬼屋咁噶啦。我哋喺門口同大家稍稍，不過唔知呢個鐘數開門未咧？而家係10點3個字，好似佢哋係11點鐘開門㗎。咁啊，都同大家去門口睇睇。咁喺呢度亦都見到美心西餅啦，以往好似係 OK 便利店嚟嘅。咁隔離開咗好多年嘅建設銀行啦。咁喺前方咧行入去，其實大家樂都仲係喺度㗎。好，咁前邊就係悅富嘅入口啦。其實我哋要去食嘢餐廳咧，都係一路往前行嘅。咁啊，呢邊依家已經變成，其實悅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佢係分2期嘅。呢度係1期嚟嘅，後邊咧仲有一部分，後邊咧就主要係食嘢居多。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到呢個鐘數仲未開門嘅啫。咁佢應該係會開門，我哋過嚟就下。咁我上次嚟到呢個時候咧，都仲係有開門嘅，係啦，依家就乜都冇啦。我哋去埋前邊嗰度睇下，前邊都係通常我哋都係會叫悅富嘅，但係其實佢同悅富係冇關係嘅。咁啊，都係一啲百貨商場啊，上邊有嘢食啊，各種咁啦。咁啊，而家嗱睇見啦，都是什麼也沒有。其實喺人民路呢度附近咧，類似咁樣嘅地方啊，俾後生仔行下玩下地方，其實真係唔多噶。咁啊，悅富真係比較可惜啦。其實佢式微咗都有10年8年噶啦，早4、5年啦，前邊都仲有好似呢啲咁嘅大樹頭雞煲啊，各種嘅。咁嚟到依家已經全部都仲喺度苦苦支撐住啦。呢度就正式就係悅富廣場啦。呢邊都仲係有開門嘅喎，有個保安叔叔喺門口看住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其實裏邊咧，我入過去一次啦，好得人驚，好似鬼屋咁嘅。保安叔叔仲看住嘅。咁以前嚟呢度咧，通常係食日本壽司啦，同埋睇模型咯，係啊，遊戲機都有嘅。咁佢營業時間係從11點鐘開始，呢個鐘數10點18分未開門，我哋就留待下次再入去啦。好，咁啊，匆匆同大家睇完悅富廣場未開門嘅悅富廣場啊。接落嚟咧就係我最期待嗰部分，就去西華路市場買燒鴨啦。咁啊，買1盒燒鴨同埋再買少少菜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快啲行啦！睇見已經好多阿姨喺度買緊餸。我哋繼續往前行咧，就會去到西華路市場啦。至於第一樽咧，其實喺呢度落去嘅，係啊，就唔好睇佢條路咁凹凸凸，
好多好嘢食嘅都。然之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西華路啊！呢條街又多好嘢講啦。譬如話前邊有一檔食粥㗎啦，而家好似冇咗喎，係咯。食粥嗰檔喺邊啊？以前食粥嗰檔喺邊咧？邊度食粥啊？有冇有檔食粥嘅？哦，喺呢個位置啊！嗱，食夜粥3個字嗰度咧，就係嗰度啦，係咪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嗰時嗰度有檔桂林米粉。桂林米粉，依家好似冇咗，變咗食粥啦嘛，係咪？好好食啊！而家都係一煲過㗎啦。食粥已經後期啦。食粥已經後期㗎啦，係嘛？食粥嘅早期咧就係桂林人啊。哦，係啊，我記得嗰個餐廳係叫桂林人嘅。嗱，而家變成食宵夜粥、食夜粥啦。夜粥。咁我哋終於嚟到西華路啦。西華路有呢個福滿城啦。我唔記得以前佢係咪叫福滿城啦，但係呢度咧做粵菜餐飲已經係好多年，好似唔係叫呢個名㗎，以前都係粵菜㗎啦。咁啊，但係睇見好似關咗門喎。係開的佢。但係咁唔係啦，嗱，嗰度封晒嘅咁樣。咁啊，仲有隔離嘅登峰海鮮酒家，係啊，咁都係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至於我哋咧做財務做咗好多年咧，最記得就係呢個工行啦。你睇門口仲有嗰啲好殘嘅字寫住㗎，中國工商銀行。呢度好似叫做西華路支行嘅，不過已經換咗地方，過去啱先西華路口嗰度啦。但係上邊仲寫住中國工商銀行。我有好長一段時間都搞錯咗咧，以為呢度係總行嚟，咁其實當然唔係啦，但係都係好有歷史㗎啦。借呢個機會又同大家講下我哋國內嘅財務知識啦。點解工商銀行會咁出名呢？其實當時咧始終係工商業比較發達啊，好多時候咧啲資金要往來嘅話咧，如果你跨咗行係比較麻煩嘅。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一個一個工業企業咁啊，咁我有好大筆資金要流去另外一個工業企業嘅話，喺其他省市嘅行工商銀行係會快好多，所以工商銀行個業務可以做得咁大係有原因嘅。其實上一集咧，我哋啱啱係去飲完茶，就同老婆過嚟西華路嘅啫。咁啊，原來呢度都有茶飲喎。你睇啲老人家啊，飲飽食醉咁樣行過嚟，幾滿足，就知道呢度都係有茶飲，而且相信喺得西華路飲茶嘅咧都唔貴。喺呢度受到都係早茶7點鐘開始嘅。係啊，食煲仔飯，話想同個老婆嚟食好耐㗎啦。一直未有機會，就喺呢度啦。台山黃鱔飯金信美食就喺呢度啦。下次我哋一定要嚟呢個，知唔知啊？呢個好好食㗎，話已經有人喺度食緊嘢嘅咧，見到唔係咁緊張係嘛？咁啊，至於隔離咧，三和美食，三和個名頭咧喺西華路好響㗎，佢好似有2間分店喺度，另外一間喺路尾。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太喜歡咯，即係個人口味唔同啦。我唔係好中意佢落好多油啊，佢哋落好多油，不過唔知而家有冇改善啦嚇。同埋咧，佢哋係會將好大條菜塞入去嗰個腸粉裏邊嘅，又係我另外一個唔係好喜歡嘅嘢咯。至於嚟到西華路咧，亦都不得不提呢間學校，而家佢哋已經改咗名，叫做南海中學，其實就係以前嘅11中啦，係11中啊。咁啊，而家已經變成係叫做南海中學，改咗名都10幾年㗎啦，係啊。咁同埋大家睇下佢，其實我一路都好奇怪，有個疑問嘅，究竟佢同呢位馬先生係有咩關係嘅咧？好多學校都唔係佢題詞喎，但係南海中學就係專門請阿馬先生嚟題詞。南海中學，而且咧佢哋歷史都唔短㗎啦，大家睇下。1904啊，係咪117週年啊？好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，就係西華路市場啦。我哋會揾個地方買燒味，買燒鴨係嘛？買燒鴨，跟住咧就買啲菜咁嘅。咁啊菜喺街邊嗰啲走鬼檔阿姨嗰度買㗎，喺度入啦嚇，係啦，呢度入啦。因為咧，如果由前邊嗰個口入去咧太窄啦條路，哇！睇下幾多人喺度買緊餸。其實咧每次我嚟呢度咧都唔係買餸時候嘅，好多時候。金平大廈，
呢度都係另外一個西華路嘅地標啊，又有好多嘢食啦，又有啲寫字樓啦，係啊。仲有炳記，幾多人喺度買緊。通常佢啲餃子咧包好嗰啲都幾好食嘅。嗱，仲有金點早點呢個地方咧，除咗賣嗰啲預先包裝好嘅早餐點之外咧，有時都會蒸好咗，咪朝頭早俾嗰啲返工嘅人買咯。咁啊，依家就梗係賣俾啲街坊，就包裝好嘅。哇！超級熱鬧啦，嚟到呢度就見到呢度仲有燒肉賣緊啦。呢度得唔得啊？而家好多市場咧都好似中意咁樣啊，28蚊斤燒肉。呢度平喎，28。譬如話前面喺度賣緊豆腐啦，係啊，新鮮豆腐。咁啊，仲有好多豆製品啊，又或者一啲散賣嘅蔬菜啦。睇下價錢都唔算太貴喎，譬如話有柑啦，有薑啦，又有紅蘿蔔啦。因為得返一盒燒鴨就唔要燒鴨，要燒雞係嘛？價錢亦都差唔多。呢間嘢自動自覺仲喺度，但係個名啊仲自覺，但係而家咧好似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樣。以前係自己攞嗰啲嘢食，然之後去埋單咁啊嘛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好出名嘅燒鵝瀨粉啊。咁但係佢呢個係東莞式嘅，即係嗰個湯底咧係清湯底，就唔同話我哋平時食開廣州嗰啲結嘅湯底嘅。咁啊，當然都好食嘅。仲有呢個林師傅啲瀨粉其實都幾好食㗎。貴啲啲咁多，坐得一般啲啦，幾好食㗎，都幾好食㗎。我記得以前鮑魚味嗰度咧係有嗰啲咩煎堆啊、油角啊賣啊，而家好似冇晒。一陣時新寶順咧，行呢度啦，好，呢度都有個市場㗎喎，呢度有一個市場嘅。我哋穿過呢度去第一樽合興小食。其實第一樽有時候嗰度咧好容易蕩失路㗎，我都蕩失過幾次。咁啊，左邊仲有東川飯局。其實咧你可以如果唔係我哋去食瀨粉咧，你可以喺度買飯盒翻去食㗎，好好食㗎呢個，又抵食，係啊。燒味飯加湯先就係17蚊。係啊，燒味飯加湯17蚊咋。1蚊全部燒味。1點之後啊嘛，你睇下先啦。因為佢每個地方咧價格係唔同嘅，珠江新城係會貴啲嘅。好似咁嘅餐咧，好似係要25蚊嘅，嚟到呢度17蚊一份啫。呢啲兩餸飯啊，加個湯添，仲有，而且去到1點鐘之後，仲要11蚊一份啊，真係勁！呢個超好食。燒臘鋪呢度仲有嘉明羊啦，嘉明羊又好出名。喺西江市場隔離，呢度買先係。係啊，呢度買先係噶嘛。頭先嗰度因為冇得揀啊，可能間再喺度買。再喺度買啦，幾好。豉油雞啊，嘉明羊。因為咧佢有燒鴨啊嗰啲。再睇下人哋啲飯啊，20蚊咋，係咪？燒鴨飯13蚊。係啊。咁樣嘅咩？點解會？我都費事啊，煮你翻嚟。係啦，真係費事煮啊！13蚊燒鴨飯喎。老婆認得路，右邊。咁佢係比較接近東風路嗰個方向嘅，當然係未出到東風路㗎嚇。喺嗰度係東風路同埋人民北路嘅交界嚟嘅，係差唔多到東風路㗎啦。咁啊離東風路真係幾步下嘅啫，喺嗰度穿翻出去。嗱，點解我中意食佢瀨粉咧？去到熱天嘅時候啊，瀨粉食完，因為佢呢個餐廳咧環境係好差嘅，好多時候係要坐喺門口食嘅。好多食客嚟到都係坐喺門口喎。你到熱天，廣州咁嘅天氣，然之後整碗瀨粉上去，哇！真係可以翻屋企沖多個涼都得，成身大汗。但係嚟到冬天就唔同啦，哇！好似而家咁凍，食個瀨粉，哇！成個身就暖晒。不過唔知有冇開門，個老婆睇見仲話好似冇開添喎，死咯！有開個保安叔叔喺度食緊啦，企喺度食啊！呢個係要係啊嗱，買緊出嚟啦已經，係咪？你要乜嘢？2
份大嘅， 2份大嘅打包酒，打包酒，合興小食再要店， 2份細嘅， 2份細嘅就喺度食，係係嘛？好啊！2盒大2盒細，有1盒細係喺度食嘅，即係4盒。攞多個袋裝嗰啲要，係啊！哇！呢個最好食，最緊要係呢個。加啦，俾個袋仔我哋拎走啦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呢個瀨粉就買咗，呢個係中定細話我都唔記得啦。中啊嘛，細，因為324啊嘛，再加6蚊，咁咪細咯。細係6蚊嘅，上面有啲辣嘅辣嘅鹹粒啦。咁佢呢度咧嘅瀨粉咧係會比零記嗰啲湯底係更結嘅。咁我就唔客氣啦。以往咧喺呢度食瀨粉咧係要企喺度食㗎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好多街坊都係中意企喺度食㗎咯。咁啊，而家好彩啲係有等咗一行凳喺度嘅。咁我最中意佢咧，其實佢係以往啊嚇，我都好耐未嚟食過啦。我以往最中意佢嘅咧就係一個嘅份量大，價錢平啦嚇。呢兜嘢6蚊，如果咧8蚊雞嘅話咧，以前2蚊啊，我2蚊真係未食過。最早期係1蚊嘅，1蚊更加未食過啊！我食過1蚊嗰時。而家係6蚊，咁你物價都升咗咁多啦。係1蚊雞，1蚊。如果唔升價，人哋做唔到咁耐咧，嗰啲美食又消失㗎啦。我好贊成佢哋加價嘅，係啊，再貴啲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你要有錢賺佢先。哇！凍冰冰食碗瀨粉真係幾好嘅。係啊，得我一個人喺出邊食，因為今日凍咧，同埋其實餐廳裏邊咧係比較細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咁凍咧，好多街坊都係坐喺裏邊食。但係因為考慮到裏邊咧好暗啊，我拍出嚟嘅話效果唔係太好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食嚿燒雞啦。人哋燒鵝瀨你。係啦，我就變成燒雞瀨落手啦，就呢嚿咧，浸佢熱啲應該會好食嘅。仲有個呢嚿俾我食咗啦，燒雞瀨粉正啦。我會唔會第一個咁樣食嘅人咧？應該唔會嘅。啱先已經食到一粒嗰啲豬油渣啦，未算好脆，希望等陣再食到更多嘅。呢啲咁嘅價錢咧，即係嗰陣仲係20零歲啊，咁啊冇乜錢啊嘛，有時會過嚟呢度食。仲有幾次咧喺度撞到朋友啊，即係都係嗰啲近糧尾啊，咁有乜辦法啫？咪嚟呢度食個瀨粉咯，份量又夠大，又暖粒粒，啊，價錢又平，好，再整件燒雞添，落手咧，隻手，哇，成件皮嘅喎，呢嚿咧要揼落，因為個燒雞咧佢係已經凍咗㗎啦。所以咧就擺落嚟浸佢，好啦，就咁啦。哇！呢啲咧就正宗真係街頭美食啦，喺個街頭度食嘅美食係咪？燒雞我啱先食過幾件，幾好喎。佢啲肉咧係腍㗎，咁我自己中意食腍肉㗎嚇，我唔中意食啲雞咧太老嘅。而且咧佢嘅雞皮咧燒得啱啱好喎，有一陣咧微微嘅香煙燻嘅味道啊！等落個瀨粉度咧，即使浸一陣都好啦，佢嘅雞皮都唔會話變到好腍嘅喎。19個幾抵喎嚇！我繼續食我嘅瀨粉啦，3盒瀨粉就搞掂啦。佢呢度係用呢種膠盒裝嘅，咁啊圍到一盒咧打包同埋堂食係同價8蚊雞。大家睇下幾大兜，全部裝滿啊！係啊，食完真係飽咗㗎。使唔使攞個飯㗎？唔係啊，燒鴨啊，斬咗先嗬。係啊，你上裝下裝下裝哦，好。下裝燒鴨。燒鵝嗰啲係35蚊。係咪嗰嚿啊？係。啊，嗰嚿就係我哋嘅啦。幾靚？20蚊2號，呢度俾錢啦嗬。又買咗一份燒鴨，先頭早知嚟呢度買燒鴨咧。雖然燒雞好食，
啊，唔係話唔好食，但係似乎燒鴨更實惠喎。呢度又係20蚊，睇見已經係好香啦，好新鮮啊！唉，可惜啱先買咗燒雞啦，留作下次，而且佢係下裝有鵝髀嗰部分嘅喎，係咪啊？有髀嘅。好啦，呢個就我自己花整。係有花機食啦。咁我哋又睇完、買完、食完、玩完啦。咁啊，西華里呢度果然係好多好嘢食啊，價錢又平。咁啊，加綿羊又有，包括前邊嗰啲東村飯局嘅又有，加綿羊11蚊個飯都有嘅，真係得人驚啊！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